噶，但望呢間酒樓多啲生意，我哋多分啲下欄就完噶啦。哦，你想呢個酒唔幫得你咁多咩？阿兄講啊，佢話有個姊妹叫做阿娟喎，佢有食無功都怨噶啦，唔啱叫佢嚟幫我哋手好唔好啊？哦，刻薄啲伙計嘅咩？現在雖然間係苦一啲，不過有飯食都願啦。我走啦，小姐。就可以令到侯家破產，使到嗰個小姐折墮踎街，咁你願未啊？我真係好似住過世都願啦。真嘅？真嘅。你真係寧願喺度住過世？係啦。嗱，咁你願唔願意啊？願啊！湊細佬哥我願啊！就算做乜嘢我都願噶啦。好。咁耐我都心足咯，就算嫁咗你一日，你即刻死我都願啊！喂，佢唔快佢，我學到佢一半啦，我就願啦。你睇呢個煙斗啊，我今朝早喺房同佢揾阿蘭芬。係好閒啫。如果能夠揾得翻阿蘭芬翻嚟，我都願啦。冇錯啦。哥，我只能夠陪多你一個時辰，我就算死早1年，我都願噶啦。